家好，歡迎嚟到專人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文豪閣，介紹呢間高層開洋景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文豪閣高層 D 室，實用991尺，兩房，呢個係原跡兩房嚟嘅。咁呢邊係望翻培盛啦，呢個景都好開揚，望到獅子山。呢個客飯廳，呢度係房大廳大嘅，因為佢900幾尺開兩房，咁好多人會間3房。有個客廁啦，呢度係廚房，廚房都好大，呢度可以做個人房啦。兩間大房，呢邊係主人房，有套廁嘅呢間。呢間連埋車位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溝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